Hello，各位 topic 嘅讀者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主持人 Mimi 啊，今日好開心咧，就請到咧升學專家梁永樂先生嚟到我哋呢度開 live 喎。咁咧好快咧，6月頭咧同埋咧7月中咧就喺呢個升小同埋升中嘅派位結果公佈噶咯喎。咁咧今日咧就請阿梁生上嚟咧就可以講下咧有咩扣門 tips 嘅，好啊？你好啊 ，Mimi。你好，可唔可以同我哋讀者打聲招呼先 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我係梁永樂。升中咧今年就係7月7號公佈啊，其實都好快好急啦。咁啊，想問下阿梁先生，係啦，近年高才通即係好勁啦，好多唔少學童嚟香港。咁你覺得對扣門有冇影響咧？係呢一個我諗又未有一個好具體數據係有幾多中一過嚟，係啦，或者我未掌握到啦。係啦，未一個掌握到就係中一有幾多人過嚟，但係大家個觀感都係哇，內地好多高才優才嚟咗香港，全部都勁人嚟㗎嘛，全部都好好成績嘅，係啦。但係我哋見到嘅，例如申請插班啊，或者係內地嚟嗰啲，其實都有佢哋嘅盲點或者佢哋嘅短處。佢哋未好習慣係，尤其是啦，我諗我哋香港家長成績好嘅都會希望佢入到英中啦、英文教學啦。內地家長或者內地嘅小朋友咧，除非佢國際學校啦，否則的話佢哋未必好適合，未必好適應到個英文教學嘅。尤其是有啲術科，例如數學或者係科學科，其實根本都冇一個概念係用英文學呢樣嘢。嚇，咁所以咁當然啦，我哋講緊係政府派位，佢都係計 banding 嘅啫。咁如果佢冇喺香港讀小五小六嘅話，佢咧冇一個 banding，係啦。咁而家講嘅扣門係咪個競爭同香港人爭嗰樣嘢，或者佢新香港人嚟同香港人原本嘅香港人爭呢樣嘢，我哋難啲去判斷係咪真係爭咗啲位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只可以講就係面試嗰部分，扣門面試嗰部分各有優點，係啦，各有優點嘅。甚至乎如果你面試一啲英中嘅話咧，香港嘅學生咧係個優勢大啲嘅，嚇，因為我諗喺個應用方面或者喺科目上面嘅應用咧，好多時候啲小五小六已經有個適應過程，係點樣用英文去學呢啲科咯。啱啱同你傾偈，你就話咧升中嗰個競學額比較少過升小啦，係咪啊？你有同校長傾過？係扣門學額啦，係啦，啱啱同校長傾過，大約係其實學校幾多提供？同我傾又唔同啦，有啲係真係好勁嘅 Band 1名校啦，即係所謂嘅 Band 1名校啦，傳統名校啦。有啲就係中挺挺，坊間叫做什麼 Band 1C 啊嗰啲啦。其實我屋企都澄清係冇呢樣嘢 Band 1 ABC 呢樣嘢啦。點解咧？係咩？因為你觀念都有 ABC。OK，咁我簡單講就係，如果一間學校佢派咗入嚟嘅係 Band 1嘅，咁佢會唔會同人哋講咧？佢唔會同人哋講啦，或者佢全部或者呢間學校裏面係咪真係全部都 Band 1？會唔會有幾個 Band 2或者幾個 Band 3？以往試過啦。咁佢呢間學校叫唔叫 Band 1學校啊？冇人知㗎喎，係咯。甚至乎我哋喺統一派位裏面跌入咗 Band 1嗰個 pool 裏面嘅，就係 Band 1咯。咁你派入嚟嘅係 Band 1頭定 Band 1尾，都係睇個隨機編號嘅啫喎，係咯。咁嗰個就係唔可以話咁樣分嗰間學校係 Band 1C 啊，即係至少唔係嗰個 intake 咯，唔係嗰個收生嗰個嘅標準咯，係啦。咁 OK，咁我同呢一類嘅學校有傾過啦。兩類學校其實都係嘅，得1至2個位嘅啫。因為走嘅人相對地係少啊，即係好少人就係派咗佢唔要。咁所以都係1-2個位咯。咁呢度都提一提啦，啲家長就唔好話真係太高期望喺個扣門裡面入得到。我覺得係個心態上面係試一試，唔得亦都無妨咁樣咯。因為我諗相對地升中嗰個派位機制係比小學係多一樣嘢，就係 Band 1派先，Band 2然後 Band 3嘅。咁你 Band 1入得到 Band 2，入咗 Band 2嘅機會係相對少啲咯，係啦。咁我自己不嬲都係建議，如果你 Band 3嘅話咧，你就唔好夾硬話我推高一格，係揀間可能係真係唔係好啱佢嘅，嚇，因為 Band 3嘅學校有 Band 3嘅教法，係啦，其他學校未必好適合。咁啊，想問多深入少少，點解方 A 會分 1A、1B、1C 啊 ，2A、2B、2C 呢啲係坊間嘅定義啊，定係真係教育局俾㗎？嗱。
亦都咁講啦，坊間有呢類嘅標示或者排名咧。嗱，我當然我冇一個智慧去諗佢哋點樣排啦。咁佢有佢哋嘅方法嘅，冇對錯嘅。佢可能係根據佢叫做公開試成績，因為好多學校都有公開啦。推算翻佢入嚟嘅時候嗰個成績係點樣？因為嗰個好客觀啊嘛，即係嗰個。如果用呢一個排嘅話，我覺得相對地係準確嘅。但係你話分佢Band 1A、Band 1B、Band 1C 嗰個就一定唔係佢收生嗰個嘅成績咯。因為頭先都提及咗，你喺同一派位裏面，你係 Band 1嘅，因為佔咗70%嘅啦嘛。你係 Band 1嘅，都係喺個 Band 1嗰個 pool 入面啦。咁你抽唔抽得中係上天決定嘅。係啦，咁收生嗰個亦都係上天決定嘅，因為佢哋冇得揀我嗰個 Band 1A 嘅，嗰個 Band 1頭嘅我就揀佢先，因為有一個 rank order list，但係唔會知咯。係啦，咁學校亦都冇得揀，咁所以所謂嘅 Band 1A、B、C， 我相信坊間嘅都係推算佢嗰個成績啦，即係公開試成績啦，甚至乎有啲係唔知點解會知道佢個增值指標咯。係啦，咁當然如果你結合呢兩樣嘢做一個排名嘅話，係純學術裡面都係即係學生嘅學術裡面都係一個值得參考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個數據有時啲學校公佈個 DSE 嘅成績、公開試成績都有唔同嘅表現方法啦。有啲就係5科最低標準啦，有啲就係達到有啲就係講中英數啦，中英數啦，係啦，達到第幾級啦咁樣，甚至乎有啲係高於全港平均啦。咁所以呢一個點樣去比較咧？咁我就難啲去講話嗰個排名係有幾準確咯。因為好多年前就係 Band 1到 Band 55個級別㗎嘛。好多年前。呢家其實咧變咗3個級別，仲更加複雜，咗9個添。係啦 ，Band 1A、B、C 係啊，所以我就提一提家長就係參考下咯，參考下咯。因為我就算講嗰個 Band 1A、B、C 唔係一個我自己覺得啦，唔係一個入學嘅成績嘅排名啦，亦都唔係話即係準確地反映啦，但係都反映到家長對呢間學校嘅觀感咯。係啦，即係因為我幾相信做呢啲排名嘅都會係其中一樣要個考慮，就係大家都覺得佢係咯。係啦，即係你唔會大家都覺得某一間所謂嗰啲咩聖喇拔嗰啲咧係 Band 1C 噶嘛？你唔會覺得係一定係 Band 1A 啊？如果你 Band 1，你提 Band 1B， 我諗對啲校友都同你死過啦。但係嗰啲學校係咪全部都係收翻晒所謂嘅 Band 1A 嘅學生？根本學校都講唔明，學校都講唔準，係咯。好，咁啊有一個真實啲嘅例子就係，如果一個學生啦被評為 Band 1學生啦，即係小學會評一評先㗎嘛。係啊，小學有嘅。係啊，咁但係佢派位嗰個可能唔理想 number 入唔到 Band 1學校，咁佢扣門嗰時可唔可以降級自己去翻 Band 2咧？扣門呢個階段咧，我都覺得睇你嗱，第一個就係睇你派咗邊一間啦。我覺得如果你真係派得好唔理想嘅，咁你揀 Band 1你就冇走雞啦，一定去報啦。Band 2我覺得你都建議你去揀一間 Band 2。而你係覺得入咗唔會喊得太辛苦嘅，係啦。咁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喺教育語言微調之下咧，其實好多學校分科分班都會有英文班。咁你入咗去一間所謂嘅 Band 2學校，然後你考好一個中一編班試，你入咗一個英文班，其實相對地你都係追求緊一個英語教學啫。係啦，或者係叫英文班嘅教學啦，咁嗰個亦都係相當之安慰獎咯，係啦，就唔使話一定係。咁當然啦，好多家長去到入咗去，你都會諗緊第二年轉校啦。咁嗰個亦係另一個議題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真係考得好好，然後你又真係去考插班，結果考插班多數都係考筆試啦，你又真係考好好成績嘅，咁你咪翻去你自己最心儀嗰間學校咯。即係建議，就算落去 Band 2學校都有英文班嗰啲啦，係咪？你睇嘅係啦，我哋呢個再少少就係中學概覽裏面咧，有嗰個教學語言嗰部分咧，你睇佢係分班啦，定係分科啊？有幾大嘅比例係英語教學咧？咁你大概都知佢有幾多係英語教學嘅。咁呢個都提一提家長就係
個教學語言政策咧，僅限於中一、中二、中三嘅啫，高中係冇限嘅。哦，高中就冇限。高中冇限嘅，冇一個規定㗎啦。即係中都可以全英㗎咯喎，係咪？中中可以㗎啦，去到中四至到 DSE 你可以全英㗎啦。咁你又可以再睇一睇佢嗰間，如果講緊 Band Two 啦，我哋當然難啲去定義邊間 Band One、Band Two 啦。Band Two 嘅話，你睇佢考公開試嘅時候係選擇個語言係乜嘢啦。咁如果你話佢全部都係用英文考㗎啦。咁你都好肯定，佢喺中一、中二、中三個銜接做得好好。咁佢喺高中嘅時候用英語教學，亦都用得好好嚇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都留意到其實有啲所謂嘅傳統英文名校咧，佢有啲科都用中文考㗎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嗰啲又可以留意下啦。咁啊之前自行派位啦嘅面試同埋叩門面試有咩唔一樣咧？中學自行分配位嗰個面試大概有3成位啦，係咪大概係有3成位啦？係啦，咁到叩門位頭先都提及咗，其實好少。3成位嗰度咧，因為只可以參考佢嗰個 rank order list 學生成績次第。有好多校長係唔信㗎啦，係啦，唔信嘅，因為嗰個佢覺得你比較翻唔同學校做一個所謂嘅加權咧，係唔準確嘅。咁所以喺嗰度咧。除咗佢會花多少時間去睇佢個學術，係啦。咁到叩門階段咧，其實都已經分晒 banding 㗎啦。即係個學生個 band one、band two、band three 其實都已經知道㗎啦。咁佢睇個成績咪唔使睇得太過即係唔準確啊。佢會唔會擔心佢唔準確？因為你第一次自行嘅時候只係得2次嘅呈分試啫嘛。係啦。咁反而我提一提就係家長。如果你最後一次嘅考試，小六最後一次考試，即係呈3啦，唔係，係咪啊？唔係呈3之後嗰次考試，係啦。其實嗰次咧係好多校長咧係會睇呢次考試表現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嗰個考試大家都知係唔影響個呈分啊嘛。嗰個學生係咪都就係繼續好認真咧？嗰個係都幾關鍵咧，係校長揀呢樣嘢嘅。佢哋會想個學生其實就算嗰個試唔係咁大影響，網絡唔係咁大影響，而你係認真對待嘅話咧，代表你嗰個人個學習個態度咧都係非常之好。咁所以亦都睇到啦，最後嗰個成績係咪真係你之前嗰啲係失手啊？定係話其實我喺度 keep 住嗰個表現都係喺度咁樣咯。咁啊，可唔可以新嗰啲講下嗰個成績次第啊？因為好多家長都唔明呢樣嘢。學生成績次第就係喺自行分配學位嘅時候啦，咁就完成咗2次嘅呈分試啦。咁2次嘅呈分試，咁因為每間學校每間小學嗰個表現嗰個學術成績都唔同噶嘛。咁例如我喺學校 A，我考第1。但係我可能喺學校 B 裏面咧，嗰間名校裏面咧，我可能考中間後面嘅啫喎，咁樣。咁教育局就會將呢一啲嘅數據，即係不論係校內嘅排名啦、學校之間嘅成績啦，咁做一個嘅所謂嘅加權啊。咁然後就全港嘅學生排一條隊，係全港學生排一條隊。可唔可以講話係全港小學生排名咁樣？係啊，係一個排名。咁學校頭先講緊個收到嗰個 rank order list 咧，即係個學生成績次第就係報我呢間學校嗰堆學生，例如100個、200個，佢哋嗰個排名係點樣咯？係啦，咁有啲學校就又為免咗，我全部都需要見晒，排得太後嗰啲唔見㗎啦，唔見嘅。咁所以我哋成日都聽到有啲名校咧，佢會係就算你喺某一間小學裏面考第1，我都唔見㗎啦。係啦，因為可能嗰個學生成績係比較後，係啦，咁佢就唔嘥時間啦，咁樣咯。咁當然有啲校長都係幾不忿嘅呢件事。其實個排名家長唔知㗎係咪啊？唔知嘅，就係得學校知嘅啫。係學校自己知道啦，係啦。咁當然喺學校自己知道嘅時候，大概都會知道某一啲嘅小學嗰個表現係點樣。OK，好。咁啊叩門咧，其實好緊迫嘅時間。咁其實同自行分配學位咧，嗰個形式有冇唔同咧？例如仲有冇小組面試啊，搞好多天花龍鳳啊咁樣嗰啲㗎？睇個別學校啦，咁有啲都好認真對待嘅。咁但係你話嗰個規模啊，嗰個花嗰個時間咧，就一定冇自行分配學位咁嚴謹㗎啦，或者咁多㗎啦，因為都真係個位係比較少啲啦。咁我諗呢一部分去到呢個階段嘅話咧，學校因為就算佢話3成嘅學生佢喺自行嗰度可以揀，
70%嘅學生佢都冇得揀嘅。咁所以呢一個階段係睇學術成績會比較多少少㗎啦。咁即係直情就純學術咯喎。可以又要筆試。有啲學校係會安排個筆試嘅，咁甚至乎係喺晒個科裡面考筆試啦。咁嗰個就基本嘅門檻咯。可能佢喺個筆試裡面揀咗頭10名學生或者頭20名學生，然後就進行個面試咯。咁甚至乎而家有啲中學都會見埋個父母嘅，係啦，見埋個父母。即係叩門都照見。叩門都見埋個父母嘅，咁啊好認真嘅咁樣啦。咁個見個父母其實都係想睇下個小朋友係咪讀死書啦，係啦，係咪淨係識得讀書啦？咁我諗呢一個都係其中一個係睇個學生係咪全面啲去照顧，因為有啲學校會比較擔心，如果小朋友淨係讀書嘅話，而你間學校難啲去照顧到所有人㗎啦。咁如果淨係讀書嘅話，可能會日後有啲照顧嘅問題啦、情緒問題啦，或者係甚至乎都真係佢適應嘅問題啦。咁呢一個都係學校嘅考慮嚟嘅。咁你有咩加分位啊？叩門面試嘅時候，咁可以同學仔突圍而出㗎？我哋又係講翻扣分位先啦。扣分位先好啊。通常學校好介懷咧，個小朋友第一樣嘢就真係冇禮貌啦。個冇禮貌就係習慣性冇禮貌。係咪入門口一定要早晨校長？禮貌係啦，基本禮貌啦。咁另一個咧都係幾死穴嘅話咧，就係覺得個學生講嘢嘅時候咧係冇望住對方嚇。咁呢個都幾通病嘅。甚至乎有啲我認識嘅老師朋友咧，佢話呢啲我一定唔收，係啦嚇，因為我諗佢哋都覺得唔係好尊重嗰件事啦。咁可能其實都係只係小朋友嘅習慣啊，或者佢怕醜啊，或者乜嘢。咁我諗呢一方面就做多少少就係要望住人哋講嘢咯嚇。咁嗰個我諗我哋就算唔係應付個面試，你教小朋友尊重人哋都要望住人哋講嘢啦，係啦。咁至於你話加分位嘅。咁我諗第一樣嘢，嗱，我哋都要提一提啦。有啲叩門咧，佢係睇埋小4成績表裡面嘅操行嘅。小4、小5、小6都睇嘅。咁我諗個加分位咧，就係除咗你自己表現到你個操行啦，或者係一啲課外活動嘅表現咧，學術以外嘅咧，嗰啲係一啲加分位，因為每一間學校都有佢自己着重嘅活動。咁嗰啲如果你真係配對到啊，或者啱學校嘅，咁嗰啲係一啲加分位啦。咁另一啲加分位嘅話就係要做功課啦。要做功課就係要睇睇學校咧有啲乜嘢嘅活動，係啦，例如着重啲嗰間學校講到明，我好着重啲德育嘅，或者係我學校搞好多活動係飛行嘅。咁你點解咁中意間學校啊？如果你答得到一啲學校好引以為傲嘅特色，我哋學校搞飛行做得好好啊，或者係模擬飛行啊，或者係一啲例如獨木舟、蛙艇，有啲學校係好着重水上嘅活動嘅。咁呢一類嘅，咁你又真係答得到嘅，亦都配合你自己真係你有參與呢啲活動嘅。咁呢啲係我覺得係學術以外嘅加分位咯。咁啊，啱啱都講到可能會睇下小4嘅操行啦。咁其實叩門嘅時候帶咩文件去咧？帶齊乜嘢最着數咧？最有準備俾人感覺。哇！嗱，因為呢個都我諗都有大家有個清單㗎啦，網上面都流傳好多清單啊，咁樣就係影印本啊，足夠嘅相啊，嗱，我覺得提一提就係你自己有啲乜嘢嘅獎狀咧，嗰啲就唔好吝嗇啦，唔好嘥啦，係啦。另一個就真係就算你話有啲嘅制服團隊，你參加咗唔係好耐嘅，你又有參加嘅。咁呢啲係社交嘅活動嚟嘅，咁我覺得你表現出你自己嘅合群啊，或者好參與呢啲活動咧，其實都係有一個幫助嘅，係啦。咁當然整齊咧係好緊要嘅，你就算砌嗰個履歷表，你配合埋你其他嗰啲獎項啊、名單啊嗰啲，整齊係緊要嘅，亦都反映到你自己平日嘅自理能力係點樣咯。嚇，我諗個個都整潔係第一個嘅關鍵啦。咁啊，小學就12歲啦，升中咁啊，開始唔使咁多父母嘅睇去做嘢。咁 folio 可唔可以自己做咧？即係小學生自己做翻咧，或者
定係唔使做啦？我就買嗰啲咧，一頁頁紙入啲 file 咧，係俾學校揭下咧，去面試嘅時候。誒，你會點建議？嗱，好多學校都又係聲稱自己係唔會睇嘅，係啦，好多都唔睇嘅。聲稱自己唔睇嘅，但係都係嗰樣嘢啦。如果你準備咗喺度嘅話，你又攞咗出嚟嘅，唔通我真係一頁都唔揭咩？咁樣咁大家就準備清晰簡潔咯。係嚇，咁你如果話你一頁一頁嗰啲攝入去嗰啲，冇話唔得嘅。但係每一章你都要好有意義，突出一個重點咯。係啦，即係如果嗰個重點就係我哋去童軍嚇，或者係校際比賽，或者係一啲辯論比賽，我就係話俾你聽，我想話俾你聽，我透過辯論學到啲乜嘢，或者係我將來想喺辯論上面做到幾多嘢。咁呢啲係好清晰地一頁一頁咯。咁至於你話做嗰個 portfolio，我諗中學同小學都有啲相類似嘅啦。家長同小朋友，不論係家長同小朋友一齊做，家長自己做，或者係學生自己做，你都當係小朋友去面試嘅一個 PowerPoint 簡介表咯。係啦，咁因為個簡介表就係你講返嗰個內容係同你自己想表達嘅一樣咯。雖然咁講出嚟就好似有點而難做到啦。你當每一頁咧都係講故事咯，即係使唔使備註下寫下隔離？你自己睇睇自己啦嚇，因為你當每一頁都係講一個故事嘅話，例如我呢一頁就講緊頭先講我做童軍裡面嘅故事啦，下一頁就係講游水運動嘅故事啦，因為冇人想聽你游水游得幾快，游水游得幾叻，咁除非你攞好多獎嘅啫，否則的話你喺個過程裡面，你對你嘅成長有啲咩影響？我諗嗰個係學校想聽多少少嘅嘢嚟嘅，咁亦都喺個聽眾角度嚟講，你講故事點都吸引過你讚自己嘅。咁啊好多學校都會嚟到先自我介紹啦，其實自我介紹有冇框架㗎？學校即係學生點樣可以突出自己嘅自我介紹啊？係我諗自我介紹嗰個咧，我都會建議家長同小朋友一齊做多啲功課嘅。喺嗱，當然今年就可能會比較遲咗啲啦。你就不妨喺其實自行嘅時候已經可以做㗎啦。就係你每定一個時間咧，每一天你都拍片。每一天你都用一個手機咧去記錄翻你自己去表現嗰30秒至1分鐘嗰個表現係點樣咯，因為會好大轉變、好大改變啊！即係真係 set 機喺屋企拍一次，係啊，你可以叫爸爸媽媽幫你用手機去影低你自己嗰個自我介紹。第一樣嘢就係我諗要練習嘅係你嘅眼神啦，第二樣嘢你個自信心啦，同埋講錯咗，你因為緊張嘛，你講錯咗嘅時候，你點修正返嚇？咁嗰啲我諗你如果有一個記錄係自己點解適合呢間學校，就唔係你不斷讚自己，係啦。咁你自我介紹嘅時候，不如你就講返你自己一啲嘅經歷啦，你就唔使介紹我係乜乜乜，我讀緊咩小學嘅幾年班嗰啲咧，亦都唔使特別花呢啲時間去，因為你張表又寫㗎啦，係啦，甚至乎我幾多歲嗰啲咧就未必好需要啦。咁你不如就直接去講返我有啲乜嘢經歷，所以我就好想嚟報呢一間學校。呢一間學校你有啲乜嘢嘅傳統，或者係你有啲咩嘅價值觀係我哋好想冇我哋啦，我自己就好想係成為你呢間學嘅學生，咁就已經好足夠咯個自我介紹。咁啊，衣着方面易用，應該着咩衫去唔使諗啦，校服啦，校服啦，係最舒服㗎啦。因為其中一樣嘢咧，我覺得喺學校個感受裏面咧，我諗都要提醒下家長嘅就係，其實我哋好想啲小朋友中意間學校嘅，亦都好想小朋友咧係感恩間學校嘅。即係好似揾工咁，你如果係不斷係鬧翻上一個老闆嘅話咧，好難請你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不如咧，你都真係着翻自己套校服。你固然真係中意就最好引以為傲啦，係啦。咁亦都係啦，即係比較整潔啲，因為套校服可能你已經着咗一段時間㗎啦。咁你係咪都係每次都要燙翻好佢咧？或者係校裙嘅話，係咪都整潔乾淨咧？咁嗰個對於你點樣對而家嘅小學嘅校服，你就點樣對而家嘅將來嘅中學嘅校服㗎啦。咁係咪都有嗰份尊重咯？咁我諗對於學校嚟講，嗰個都係非常之緊要嘅一個心態嚟嘅。
咁啱啱講到你都話會面見下家長啦，咁啊家長又可能好緊張喎，咁有啲咩位係扣分嘅咧？咁可能其實好多學校都會問家長，你屋企嘅教育理念係點樣啊？其實家長應該點樣答咧？家長唔好講太多教育理念㗎啦。係啊，唔好講太多。係啊，唔需要講太多教育理念㗎啦。我諗家長都好清晰咁話俾佢聽，你想小朋友有啲咩嘅期望啦？咁都係嗰樣嘢，你事前做足個功課咧，你點解咁想你小朋友讀呢一間學校啦？係啦，因為我諗你講嘅理念，除非你個真誠度係令人感動嘅啫，否則的話大家都知係你可能係配合地去講你自己嘅教育理念啦。係啦，咁另外個扣分位就係啦，即係我諗同小學或者同任何嘅面試都一樣啦。你唔好表現得太麻煩啦，係啦，你甚至乎有啲都係講緊你踏入學校嘅第一步都已經係開始面試㗎啦。你唔好就嫌三嫌四，嫌下校工有冇帶你，嫌個安排指示又唔夠嗰啲咧，咁嗰啲你唔知道面試你嗰個係咪就係你頭先怨完嗰一個嘅，咁我諗嗰啲就注意一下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時間差唔多嚟到最後題目咯，仲有啲咩寄語俾啲要升中嘅家長同埋小學生啦，家長點樣輔助佢哋啊？應該有咩心態啦？係啦，最後啲問題。咁我如果你話真係好老土嘅，咁啊梗係平常心啦，係啊！但係我呢句就唔講㗎啦。咁我不如就即係都講講就係不論你係升小叩門或者你升中叩門，我見到嘅係就係好多時候都係影響到你同個小朋友嗰個親子關係咯。咁啊老土嗰句就係你讀書就一時嘅啫，你同佢嘅關係係一世嘅。咁如果你自己覺得佢入咗嗰間學校係令你好唔開心嘅話咧，你都唔好表現俾佢睇啦，因為讀書嗰個係佢，就唔係你，係啦。咁佢就如果駁你一句嘅話，咁叻你嚟讀啦，咁你就答佢唔到嘅。咁啊，不如果就真係你亦都唔好話個叩門高期望到你入唔到，你冇書讀呢一個咁樣嘅講法啦，係啦，因為好多時候到最嬲尾個現實都可能真係你要獲派嗰一間學校嘅。係啦，咁唔好埋低個地雷俾自己，或者俾個小朋友，咁啊不如都真係順其自然啦，甚至乎主動啲嘅。個寄語就係你個安排都係一個好好嘅安排嚟嘅，係啦，上天嘅安排，任何嘅安排都係最好嘅安排嚇。咁你不妨咧讚一讚，不論係讚一讚嘅小朋友，有啲校長啦，其實好慘啊！經歷到咁多嘢，係啦，呈分，跟住又自行，跟住又叩門咁樣，係啦，好漫長嗰條路。不妨如果升中嘅就更加諗一諗啦。你有幾耐冇攬過你自己嘅小朋友啊？或者小朋友幾耐冇俾你攬啊？咁你咪借住呢個機會去攬一攬佢咯。係啊，咁你讚佢嘅話，或者讚埋間學校嘅，不論佢獲派邊一間學校，都有佢嘅優點。你揾佢出嚟讚一讚嘅話咧，我諗大家亦都會輕鬆好多，同埋容易好多。如果話你讚完嗰間學校，獲派嗰間學校，到真係你叩門嗰間學校，咁你係一個即係取錄咗你啦，咁你就更加係一個驚喜啦，係更加一個 bonus 啦。咁呢個就更加開心咯。好多謝今日梁永樂先生嚟分享。好啦，咁我哋時間差唔多啦，同各位講聲拜拜先，拜拜。